呀，做乜事啊？做乜事啊？老細今晚留喺度食飯，我攞錯咗支紅酒上去，佢而家發晒咁脾氣啊！你攞錯咗邊支上去啊？佢想要巴二咯。啊，呢隻咪巴二咯，我攞咗巴生啊嘛，咁仲賴賴聲攞上去？係咯係咯，你去啊，周生，呢隻係巴二。哎呀，肚唔肚餓啊？坐低食嘢啦。點解會咁嘅？我其實係個好人嚟嘅，我都有同情心，你估我唔到嘅，快啲食嘢啦。哦，哎呀，點解又會咁嘅？兜口兜面講咗噶啦，你估我唔到嘅，快啲食嘢啦。啊，一次仲未夠，仲要整多次。哇！畀你估到我想整多次，咁我仲有面嘅，仲得了嘅，真係估你唔到啊！兜口兜面講咗兩輪架啦，畀呢班蛋散估到，我就唔係食神，食神好嘢，使乜講啊？掂啊！食神好嘢！